係，我想同你講啊，我用咗你個牙膏啊，我嗰啲牙周炎啊真係好咗好多啊！真係好啊！係啊，我同你講，我同你講，我哋嘅牙膏佢真係好好嘅，我唔係同你講。但係咧，品牌方嘅牙膏咧，佢冇嘢送啊！講明先啊，姐姐。前牙周炎啊，去牙科睇啊，你知唔知用咗幾多錢啊？即係報銷埋我自己都仲要即係出2000幾啊！但係咧過一段時間咧，佢又係咁樣反反覆覆喎。後尾我咪用咗你隻牙膏咯，哇，真係掂喎！即係我而家長期都用緊啊，嗰隻牙膏真係好好啊！咁好嘅話，好啊，兩隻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哋有冇人用過小圓姐姐嘅牙膏啊？反正我自己係用緊，我自己用到已經係倒轉咗嚟用啦。唔係啊，隻牙膏真係好用啊！嗱，我咧就同你講啦，我啊純粹即係見自己用得好啊，我就上嚟分享。你係咪完美話好好用係咪？仲有冇人話好用嘅？你話俾我知。我唔係上嚟要咩嘢嘅，我就純粹同你講，即係話俾你知。明白，我唔係講我講笑嘅啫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睇下小圓姐姐嘅呢個牙膏，呢個牙正時嘅牙膏，我可以俾你試用一支用1個月。你覺得唔好用嘅，你先至退1個月。如果你乜嘢咧嚇？如果你啲牙有牙石、有牙屎，經常刷下會出紅色嘅血嘅，有牙頭瘡嘅，有細菌嘅，你可以試下。我呢款牙正時特別係口臭嘅，好似你講嘢咁口臭嘅娘仔，你一定要試下。100，因為我見你就憎你。哎呀，小圓姐姐，你即係而家仲有冇啫？我而家想幾多錢咧？佢係99蚊幾支啊？5支嚇，你幫我睇下個庫存有幾多？幫我睇下個庫存有幾多？幫我上佢啊！如果你假嘅，我都話我俾你試1個月咯，唔好用嘅你可以退咯。咁你話抵唔抵？抵。靚唔靚？靚。啱唔啱？啱。尤其呢個係有少少嘅淡白嘅茉莉花香，咪擦出嚟有53份啊，見到個庫存有53份。嗱，佢有53份嚇，你用過嘅你又試下。牙酸你有冇試過？我哋香港咧有個聽眾咧，佢叫 Micky 噶，佢嘅牙鬆佢都試過係咪？佢之前佢係乜嘢咧？阿 Micky 嘅情況，佢而家啱啱應該翻到香港啦。跟住咧，佢係乜嘢咧？佢就同我講，佢係之前咧，佢嗰個種咗牙之後咧，跟住嗰個牙箍啊嗰個位置咧，跟住佢發炎啊，然後本來咧要去醫院嗰度，跟住咧嗰度咧叫佢咧就係話要重新再同佢做過，重新做過晒之後咧要萬幾啊！佢當時講話要萬幾蚊。我呢隻牙都要重新做過啦，呢隻啊。佢就係冇整好啊，冇整好，跟住發炎啊，跟住後邊咧佢就聽我哋講話呢隻有牛黃嘅牙膏，佢就攞翻去自己刷完之後咧，佢話你有冇用過啊？三家姐嗱，香港人啦啩，香港人應該對呢啲要求都比較高啦啩，因為我哋大陸嘅人咧中意喺香港買嘢嘅，但係香港嘅人咧中意喺大陸買嘢嘅，我哋交叉互換，我哋就問下到底好唔好用？99蚊9。特別是你有嗰個牙齦腫痛嘅，好明顯嘅。如果你牙齦腫痛啊，好似比如我哋經常過，即係我哋去咗嗰個西北方向嘅時候，咪要食嗰啲咩羊肉啊，食嗰啲燒烤。我去到嗰度啊，我都會帶住嘅。我都要用，翻嚟之後用翻呢個牙膏用幾日我就好翻噶啦。跟住佢呢個牙膏真係佢即係消乜鬼炎啊呢啲咁樣，真係非常之效果。真係可以消腫噶嗱，我哋牙周炎即係發炎啊，腫晒，真係可以消腫噶。我都可以啦，我唔係吹水嘅，呢個講真嘅。阿華姐你有冇用過啊？啲人又話以為我穩托啦喎，咁你問下啦嗱，你問下嗱，你可以有一支正裝嘅試用1個月，用1個月唔好用嘅再退150株，但係你用咗一次，你下一次你再買嘅你又退嘅話咧，我會拉黑你，同埋咧我會喺直播間公佈你喎。如果佔便宜嘅，好唔好？好。阿華姐連唔連得到啊？連唔到你問下炮嫂啊，炮嫂都用過啦嗱，佢生飛枝都好咗嗱，啲人又話以為阿炮嫂哥佢吹水噶啦，你問下炮嫂。佢呢個保質期係3年㗎，保質期係3年，我見到啲朋友仔話保質期幾長。炮嫂咁你咧？你有冇用過啊？咪又話吹水噶啦？用咗1個禮拜咯，用咗1個禮拜，你覺得好唔好用？99蚊9喎，5支喎，佢真係唔會口臭喎。因為佢入邊有硫磺啊，牛黃啊，唔係牛黃係牛黃。牛黃咧，你有冇聽過牛黃解毒丸啊？安宮牛黃丸有冇聽過？有2粒喺度添。係，但係我呢個咧，佢就直接有牛黃，佢口氣咧令到我啲口氣清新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啲牙齒咧，佢入邊可以靚啲牙齒嘅，靚我啲牙齒嘅5支啊！你哋平時我生飛枝啊，好快好啊，好快嘅咧！因為我經常牙痛㗎，我有好多爛牙㗎，你睇下。我冇乜牙啦，已經整翻我而家整翻10隻8隻咧，我會好好珍惜佢咯。咁點解你唔鑲假牙嘅？有鑲啊，但係唔啱套，哎呀，好辛苦啊！咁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有假牙嘅，你食飯嘅時候你會唔會甩棚牙出嚟嘅？所以寧願唔用咯。哎呀，咁唔係啊，咁你其實你可以整棚牙整落去噶嘛？你食飯一棚咧我有整啊，但係整完唔啱心水啊，都喺香港整噶。你可以去我哋大陸整噶嘛？唉，所以我哋一定要珍惜我哋自己棚牙，如果唔係嘅咧就死梗噶啦，唔係講。而家做翻10隻8隻，我咪好好用咯，要。大肚婆都可以刷噶嚇。因為牙嘅話真係好重要㗎，我哋想食靚嘢係咪要用到牙？跟住咧，如果我哋一個唔覺意有啲發炎嘅，我哋又牙痛，我哋又唔方便係嘛？跟住另外咧，我哋嘅口腔如果有口氣，出到街同人傾偈又唔好。